壞咗喎，就係呢部啦，都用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啊，所以趁機會咧就係換我部新嘅風筒啦。我之前咧就係用開 Panasonic 嘅，咁啊跟住見到市面上面就大家都係覺得 Dyson 係超正㗎嘛。不過 Dyson 咧嘅價錢咧真係一啲都唔平喎，咁啊所以自己諗住睇定啲先啦。今次咧就喺間連鎖嘅電器店裏面咧就買咗部新嘅風筒喎。噔噔，咁我咧就係俾呢部咧而吸引咗我嘅目光嘅。咁佢就係小米出嘅一個叫做水離子風筒，佢一個白色嘅設計啦，非常之簡約嘅風格啦，係好難令到人哋咧唔心眼㗎。當然啦，我都唔係一個咁表面嘅人嚟嘅，咁都因為佢有咁嘅功效咧，我先至會買佢嘅。咁佢就係用咗一個水離子嘅技術，令到頭髮咧係可以減少靜電嘅聚集啦，水分咧就可以滲入去髮芯裡面咧，令個頭髮 keep 住滋潤嘅，亦都可以有助收緊啲毛鱗片啊。咁我哋吹完頭髮之後咧，都係 keep 住咁滋潤啦，咁有光澤啊，同埋就唔會覺得好乾咁樣咯。咁我見到佢講到咁勁，咁我梗係即刻買嚟試下啦。好，咁而家即刻開箱睇下先。先拆咗箱啦，佢個設計真係好靚啊！你見到咧，佢呢個係風嘴啦，咁呢個係磁石設計嚟嘅，近鏡啲，得，搞掂啦！好期待一陣間洗完頭之後可以快啲吹頭啊！咁依家咧就開始吹頭啦，唔知咧用呢個風嘴同唔用大唔大分別嘅咧？跟住就係可以有兩段嘅一個嘅風速嘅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段嘅話咧都幾嘈喎，試一試先。吹完啦，搞掂晒啦，好 fresh 啊！咁吹完頭咧，其實我自己有陣時咧都會做翻一啲頭髮嘅護理嘅，譬如好似呢隻精華咁樣啦，就係要嚟配合埋呢一部機，咁就係要嚟令到啲頭髮嘅髮絲咧係堅韌一啲啦，同埋就係令到個頭皮咧係更加健康嘅。喂，真係唔可以睇少咧頭皮健康呢樣嘢喎，因為咧你塊面同你嘅頭皮其實同一塊皮嚟㗎嘛，咁所以咧如果有陣時啲人話，哎呀我隻眼好似有少少得啊，或者驚有啲皺紋啊之類，咁其實咧你喺呢一啲位咧其實要做一啲嘅按摩㗎，就係令到成塊嘅面咧係可以咁樣去到提升。攞你頭皮健康嘅話咧，係可以減少一啲頭屑嘅產生啦，同埋就係啲髮絲冇咁容易斷啊。係啦，有陣時電完髮啊、染得多啊，都好容易斷嘅。咁沖完涼之後都發覺好似由地下上面都好多頭髮啊，或者吹完之後都發覺好多頭髮啊咁樣。咁所以頭皮健康都好緊要咯。好似把梳咁樣咧，係真係幫你按摩個頭皮啦，同埋依個位咧，好似好多頭巾咧，你舒緩下咧個感覺好舒服啊，真係。我咪頭先講漏咗一樣嘢，咁佢嘅精華咧都係有健髮嘅功用嘅，咁就係令到啲頭髮係會豐盈一啲啦，同埋可能有啲位咧會生翻多少少毛毛，或者係嗰個頭髮嘅生長速度咧會更加快嘅。咁啊，所以係咯，保護下自己個頭咯，有陣時真係唔可以成日去 salon 啊。好，咁我講下咧，我吹完頭嘅感覺啦。咁其實感覺咧係都真係好順滑喎。咁同埋就個感覺都係貼服嘅。我之前咧就係做完負離子啦，咁啊亦都有試過用其他牌子嘅風筒去吹㗎嘛。咁個感覺就真係冇咁乾嘅。我覺得咧呢部風筒嘅設計咧賣點好多喎。咁首先咧就係佢外形咧好簡約啦，係非常之令人討好嘅。咁而且咧，佢有埋呢一個嘅吹嘴，呢個360度都係可以轉嘅。另外咧，佢就係風力夠啦，所以頭髮咧都係好快乾嘅。另外咁，梗係佢水離子嘅技術啦，就係可以聚集翻空氣裡面嘅水分嘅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吹完頭髮之後咧，都係非常之順滑啦，同埋個感覺好滋潤嘅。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嘅風咧，其實係有熱風、
冷風同埋冷熱風 mix 埋一齊嘅，咁咧佢就會自己喺度調節嘅喎。咁我感覺就係佢大風有力得嚟咧，但係你唔會突然間覺得好似個頭皮好熱啊，有陣時吹下頭咧咪好驚辣親咁樣嘅。咁我覺得頭先我吹頭嘅時候就完全都冇呢一個嘅感覺咯。咁咧有幾類人咧可能未必 feel 到咧水離子嗰個威力嘅喎。咁包括咗咧就係天生攣頭髮嘅人啦，或者短頭髮嘅人啦，髮質已經係超好嘅人啦，或者咧係頭髮好易捲曲嘅人啦。咁另外最後咧就係啱啱做完負離子嘅人啦。咁最好咧就係做完負離子3-4個月之後咧，咁就個感覺咧就會大啲嘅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呢個風筒有啲乜嘢唔好嘅地方咧？我覺得佢嘅重量咧其實係重咗少少嘅。另外咧就係佢有2個嘅風速噶嘛，咁校到最大嘅時候咧，略嫌咧係大聲咗啲嘅，係因為佢風力夠咧，其實你唔會話嘈好耐噶嘛。咁總括而言，我覺得小米呢部水離子風筒咧，其實我係超級推介嘅。咁啊頭先講咗好多嘅好處啦，咁其實佢嘅售價只不過係200幾蚊，仲想點啊？同埋如果你想吹完之後咧都係唔乾嘅，咁我覺得好建議係可以試呢一部咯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咁記住咧 subscribe 埋個 channel， 打開埋個通知，到時我一有新片咧你就會知噶啦。拜拜。